大家好啦，咁我就 sell 翻 Squishy 啦，而家咁就依隻 Sammy 嘅啦，佢係2013年版咯，係真係絕咗版咯，而家係叫好 wear 下嘅咯，係咯，好 soft 好唔算好 Squishy 嘅，不過都幾 soft 下啦，都有回彈咁啦。咁就 Lysis， 佢個真係絕咗版嘅咯。我而家唔知炒幾多錢咯。咁佢兩個就冇 OP 啦。咁我就 no quest 乜有 quest 嘅 focus， 就依個位啦。兩隻都係就依個位咁樣。係啦，好酸，好得意啊！咁呢兩個南瓜呢，就南瓜 puff 啊，應該係，咁就 sell 翻去做120蚊，唔好110蚊一個，買晒兩個買晒兩個原價係220噶嘛，咁就210蚊啦，係咯。